專業。牛公蒸雞都蒸夠自己溪，周開天街動工屎忽晒，我隻靚嘅雞仔，雞啦個啦，雞啦個啦係靚雞，小鳳啊，整個家庭版古法腰雞。你人喺屋企啊，個整都得㗎，唔識整餸都整到嘅。揾啲熱水冧冧佢，褪下個鼻，緊緻收縮，然後咧就啲鼻咧就爽脆好多啊。即係滾圈之後要倒翻少凍水，係啊。即係用90度攞嘅水。冇啊，你個bắt啲水落嚟，照得佢幾大桶水嘅，係咪漲晒啊？係啊，即係緊緻咗啦，浸皮。放標腰雞粉落去醃醃佢先啊！一標就2斤雞，咦好香喎！我哋都燒酒啊，鬼雞味，好得多。即係當水用啫。係，我哋要開佢啦，咪熱塌塌噶嘛，休。我得啦，要食咁樣啊！哦，係咯，即係粉係變醬咁咪好嗰啲啦嚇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你乾炒一笪笪。唔得嘅，唔得嘅，一定係要咁。女又捽勻佢。醃製半個鐘，起碼咁就全部入晒味㗎啦。上次啊，整過啊自己啊，石雕啊個手指頭都斷埋啊，唔夠石點解上次？夠石啊！嗱，攞俾啲嘅呢個腰雞粉啊，裏邊有竹芡，醃出嚟嘅味道更加鮮甜，沙姜味啊，亦都好正啊！開始嚟嘢，一定要落油，睇2嚿飛豬落去啊，姜，如果有幾嚿飛豬落喺度咧，佢不斷咁樣出油咧，個撐咧就唔燶。哦，即係潤啲。係啊，雞塊幾多蒜夠啊？咁黃色，慳啲唔知冇到落底啊！整起佢先，你隻左佢落去，你先係雞埋落去啊！即係加少少咁多水，有蒸氣得㗎，輕輕煲底咁多水。係啊，另外軟陳，冚佢收埋佢啊！一點火20分鐘焗佢，焗到佢哋家熄咗火啦焗10分鐘就熄火，熄佢，再焗10分鐘咁啊！係啊，唔係燶嘅，成個腰捧出嚟，你個腰捧啊喐嘅喎真係。腰雞啊，1、2、3，香到咧，係真係好香嗬！你執嗱，好靚啊！邊個要？你要話爭食，邊個要？即係皮脆肉嫩，爆晒汁啊！你求其練到成嚿啊老豆喂！哦，你係咪最中意食嗰啲雞背脊啊？呢度成嚿揸住串啊！夠晒味啦，雞斬啊！哇！啲雞翼，你話佢背脊啊，咬開嘅滿口都係肉香啊！調味呢嘅真係認真嚟，係啊，好靚嘅咧。啲雞靚啊嘛！你出街你邊有咁靚雞食啊？係咪啊？點我買紅塔。啲好削啊！啲雞唔好食。除了這個我都點不了外賣了。啊！嗰個瓦餐焗佢咧就有陣啊啲嘢，即係有陣好似煲仔飯咁嘅味啊！冇火香臭味就咁靚。呢個腰雞啊，咁樣始創嘅。廣東話廣西呢個鄉下啲農民伯伯自己響啲雞，開工嘅冇翻屋企冇餐冇成嘅嘛，諗過去石嘅腰一磚嘅腰嗰個燒住啲炭擠入去，靠嘅啲溫度嚟焗佢，面地啲擘啲雞就就係要擘嘅，切都唔啱啊！係啊，擘嘅一個腰咁樣你焗佢叫做腰雞。係你佢就有陣啲獨特啊啲嘅。獨特腰味啊！你食就食種嘅腰味。係啊，就好似煲仔飯獨特嗰種嘅飯焦味咁。佢而家唔使砌腰啦，喺屋企都可以整出咁好味嘅腰雞。你有個餐就識整㗎啦。中意食雞嘅朋友一定要試試啊！包你食過翻尋味啊！我哋人知咪叫燒，叫煨。我哋呢度都話，即係煨翻先。